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一睇拍賣嘅物業，亦都想同大家詳細講解一下究竟拍賣物業係點樣，你適唔適合玩拍賣呢？不過講拍賣之前咧，你見到我背景就知道我去咗旅行㗎啦。嗱，呢間酒店咧，呢個地方咧就喺御殿場富士山嗰度。咁就雖然我冇收錢嘅，但係我真心覺得好值得推介。嗱，地理位置好近啦，喺御殿場一出咗火車站行1分鐘就到。咁跟住出面個景咧，其實都好正嘅。最重要係啲乜嘢啊？最重要係咧，我間房就可以望到富士山啊！咁所以呢間酒店咧，真係值得推介嘅。嗱，冇錯啦，係啦，我同好多香港人都係一樣嘅，一揾到幾個臭錢咧，咁就去晒日本玩，投資晒俾日本政府噶啦。咁拍賣呢個物業其實我成日都丟嘅，咁就我做 sourcing agent 咁耐咧，就好少話見到香港人係會指明話要買拍賣。咁但係今年就唔知點解一嚟就嚟咗兩個。就可能香港家庭有興趣，對拍賣樓有興趣嚇。咁其實我就想講一下拍賣屋究竟係點樣嘅啦。首先講拍賣之前咧，拍賣屋喺英國係點樣一回事咧？嗱，喺香港咩樓會拍賣我唔知啊，但係喺英國我就知啦。嗱，原先喺英國咧，拍賣嘅屋咧係因為好特別、好獨有、好罕有，先至會擺上拍賣俾人去 bid。即係就好似嗰啲好特色嘅 cottage 啊、farmhouse 啊，又或者係地啊呢啲嘢先至會走去拍賣嘅。咁但係逐漸咧，因為個佣金好高喎，咁所以逐漸就會見到好多普通 residential 嘅物業咧都擺咗上拍賣。嗱係啦，咁因為獨有啊或者夠特別先至會擺上拍賣。咁但係而家其實仲多咗其他3樣嘅。咁其實就係乜嘢咧？咁就係啦，嗱呢個好常見啦嚇，而家特別係 apartment 就係個物業做唔到貸款啊。多數出現喺 apartment 啊嚇，apartment 擺唔到上mortgage 嘅話咧，其實主要都係因為管理費過高或者 cladding 嘅啫，最多都係呢兩個問題㗎啦，其他嗰啲小問題都好細㗎啦，即係其他細問題，我遇過一個比較極端嘅咧，就係我有一集講過話咧，有一棟 apartment 咧，因為有2個 council 租客住咗入去，咁就導致到成棟樓跌價超過一半賣唔出，因為嗰啲個臭味啊，同埋嗰啲聲音實在太過擾民，即係 anti-social behaviour 咧，咁所以導致成棟樓賣唔出。咁第三係咩咧？就真係冇人要啦。嗱，呢個冇人要唔係做唔到 mortgage 嚇，純粹係可能層樓地理位置唔好啊，又或者各項各種原因啊，導致到擺咗上嚟 market 啊，轉手幾個 agent 啊都賣唔出，咁就會俾人彈咗上拍賣啦。咁第4樣係咪咧？第4樣其實我覺得係最常見嘅，而家就係俾地產中介水咗擺上拍賣，即係你層樓咧冇事冇幹嘅，係完全乜問題都冇嘅。OK，咁但係俾地產中介水咗上拍賣，即係咩意思咧？地產中介通常就會用一啲術語就話啦，喂，你擺上拍賣嘅話，你1蚊中介費都唔使俾喎。嗱，呢個係第一個優點啦。第二個優點就係話啦，56日之內一定成交，係嘛？如果56日之內唔成交嘅話咧，你可能仲有錢袋添。咁因為拍賣佢嗰個結構就係話咧，個買家當你落咗 bid 之後，就必須要喺56日之內成交，咁所以咧個速度就快好多。佢哋嗰啲地產中介就係會用呢一啲咁嘅藉口嚟到引誘個業主擺上拍賣，但係其實嗰層樓可能係乜嘢問題都冇嘅，甚至係要擺上 open market 先至會多人買，但係擺上拍賣咧反而就冇人買。點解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嗱。業主唔使俾錢㗎嘛，擺上拍賣。咁但係啲錢邊個俾啊？咪就係買家咯。買家需要支付6600英鎊嘅拍賣費啊嚇，呢個係最低嘅 minimum 啊嚇。如果個成交價係4.5%，佢個計法係4.5% 嘅嚇，即係話如果個成交樓價嘅4.5% 係低過6600，咁就收6600；高過6600嘅話咧，咁就收個樓價4.5% 咁樣嘅。咁你諗下咯喎，你計完呢個拍賣費。你仲要俾個買家嚇，即係仲要支付律師費啊、測量師啊、searches 啊呢一啲，甚至可能層樓需要裝修啊呢啲咁樣。即係大家可能喺英國住咗咁耐，你話俾我知，你覺得有幾多個英國家庭可以突然之間嘔20-30萬港紙出嚟啊？我覺得就好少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層樓真係冇病冇痛嘅話咧，你俾個地產中介水咗上擺拍賣嘅話咧，係反而會令到層樓真係賣唔出嘅。咁 apartment 而家就常見擺上拍賣，因為管理費問題啦啊。咁其實點解地產中介明知擺上拍賣你層樓可能更加賣唔出，佢哋都仲要去到氹你擺上拍賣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你嗰個佣金實在係太高啊！高幾多啊？我可以同大家講係高3倍，即係我當你層樓譬如300萬咁樣啊，
咁地產中介而家可能收緊1%，即係3000英鎊啦，係嘛？咁但係如果擺上拍賣嘅話，你300萬呢個價，你乘翻4.5%，你計下係幾多？咁然之後你就知道究竟地產中介點解成日會走去氹嗰啲業主將層樓擺上拍賣。但係其實即係呢個做法百害而無一利咯。我想講，即係如果你層樓唔係真係話做唔到mortgage冇人要啊，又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你擺咗上去拍賣就真係反而更加賣唔出。點解呢？因為你諗下，你去得拍賣網睇拍賣屋嗰啲人，嗰啲即係嗰個目標客戶係咩人呢？一定係投資者噶嘛。投資者有一個特點係咩？佢哋真係識計數嚇。投資者佢哋買拍賣屋點解啊？因為想翻身啊，又或者可能想投資啊咁樣。如果你層樓係市價300萬，咁但係你擺上拍賣嘅話，起碼都打8折啦，係咪先？咁我當你200萬起跳，跟住然之後就230萬係一個折標價。咩叫折標價呢？咁即係話最低啊嚇，最低係230萬。咁就譬如你層樓真係擺上嚟 market 寫就寫200萬，但係如果嗰個 bid 咧唔過230嘅話咧，就會自動流標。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拍賣呢一件事係即係個業主好多時候真係俾人氹咗，俾人落咗搭咯。個地產中介收3倍佣金，但係你層樓咧就可能要跌價差唔多成2-3成先至賣得出。你自己袋嘅錢係少咗好多啊！即係你層樓市價300萬，但係你拍賣出去。咁可能250啦，我保守估計啦，係嘛？樂觀少少嘅250，咁你執少咗50萬，但係個地產中介收佣金收多我3倍，即係其實成個方法、成個 method 係百害而無一利噶嘛。嗱咁咧，我而家就又去到偉大嘅 Rightmove 咧，同大家睇一睇拍賣屋啦，即係隨便撳一撳，教大家點樣睇下。咁filter 啦，OK。咁然之後碌到下面呢一度咧，你會見到 must have 嘅 must have 嗰度咧，你就 auction property 係啦，auction property 咁你就登啦。咁我哋就睇一睇，睇下究竟有啲咩擺上嚟 market。嗱，第一個嚇一房 Masonette 就嚇，我上一集講 Masonette，唔知大家明唔明啦？咁呢個一房 Masonette 點解會賣唔出咧？嗱，我就咁驟眼一睇咧，就應該係因為地理位置問題。呢一個區咧就比較多 council 租客，咁就有啲雜啊嚇。咁但係收租回報率咧，你都收到650嘅 ，OK。咁下一個啦，呢個幾多？哇，1.25個 million，1.25個 million 咧，呢一啲係 commercial 12個 commercial unit，再加埋5個 terrace house，哇！呢一層喂呢一個1250萬港幣，其實幾抵喎。好老實講，我唔係講笑，咁大笪地喎，12個 commercial unit，再加埋5個排屋，你諗下，你淨係放租出去啊！你可能講緊真係3-4年就回本㗎咯喎。嗱好啦，我哋再睇落去啊。呢個 Edward Link 啊，嗱 Edward Link 我去過好多次啊嚇。Edward Link 呢一個近住個醫院咧，嗰啲樓咧其實都被炒到好貴。但最大個特點就係咧，Edward Link 嗰啲樓咧，嗰啲花園咧係大過一個標準足球場。嗱係啦，City Hospital 啦。咁你見到呢一笪地，我諗應該都係屬於層樓㗎啦。咁但係層樓呢啲咁 Victorian 式咁成個城堡咁樣，嗱佢個裝修其實係靚嘅喎。但係我想講呢間咁嘅地產中介，佢影啲相真係垃圾到不得了。你嗱即係如果你遠睇呢啲相嘅話，你會以為層樓哇好殘舊喎咁樣，但係其實你睇真啲，喂唔係喎，雲石瓷磚，跟住然之後啲裝修幾鬼正啊，裝晒 spotlight 又成咁樣 double glaze window， 係個地產中介影相有問題，認真。咁但係呢層樓嗱，點解會擺上拍賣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其實係因為咧 Edward Link 嗰一度咧，嗰啲物業咧好多都係有價冇市嘅。咁就唔係因為話有啲咩地基問題啊，做唔到 mortgage 啊，又成嗰啲，其實唔係呢啲原因，係全部都有價冇市。即係例如以我嘅角度嚟講啊嚇，雖然係 Nottingham 啊嚇，咁大一層樓，咁大嘅地都係賣緊495萬。梗係值啦，大佬！如果係 open market，你擺上 market 550萬，我諗都有人要啊！咁大個花園，咁大笪地，大佬層樓仲要咁正，呢一啲咁嘅成間教堂咁嘅建築，好多人其實中意嘅。咁呢個 Edward Link 點解賣唔出咧？我估真係有價冇市，真係冇人要。你好少人會有咁嘅資金，而且又咁啱睇得上呢一啲咁嘅物業嘅。OK，
咁好啦，freehold 其實主要都係買嚟翻新啊，又或者係一啲樓啊好偏門啊咁樣啦。咁如果啦你想買拍賣嘅話，咁你係一個咩角色？你買嚟自住得唔得咧？梗係得啦。不過你就要真係真心睇一睇，同埋你要對裝修有認識，又或者你真係有信得過嘅人咧，係做裝修咧，同佢一齊去睇下層樓會唔會有一啲係用錢解決唔到嘅問題。乜嘢叫用錢解決唔到嘅問題咧？嗱，我先講 freehold 物業啊嚇。freehold 物業用錢解決唔到嘅問題就係法律問題啦。就例如係層樓咧，我見過有啲例子咧，就係有人因為佢哋個側花園太大，咁就喺側花園起咗一層樓。咁原先係一個獨立屋 detach 嚟嘅，咁但係個側花園好大咧，佢就黐住起咗一層樓。咁即係話啦，層樓唔再 detach 嘅咯，佢層樓自動變咗個 semi detach 喎。咁佢跌價啦，不特止佢個 side garden 起咗層樓之後咧，佢唔記得分契。咁所以如果個買家要買嘅話咧，一係就連埋你間屋一齊買埋佢，一係就乜嘢都唔買，咁就發現咗呢一啲嘅法律漏洞啦。OK，咁另外仲有啲乜嘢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嗰個subsiding 嘅問題啦。subsiding 嚴格上嚟講咧，其實佢係可以用錢解決嘅，但係你使出去嘅錢去解決呢個 subsiding 咧，隨時可能仲高過你買層樓。咁跟住之後就係日本苦帳呢啲咁嘅問題啦。咁好啦，解決到嘅問題就只不過你眼見到可能裝修殘舊啊、窗門爛咗啊、個地下爛咗嗰啲，咁呢啲都係用錢解決到嘅問題。咁所以如果你係攞嚟自住又好，攞嚟翻新轉售都好咧，只要你有錢同埋你識人嘅話咧，你呢啲拍賣屋你可以好放心咁買嘅。咁另外啦，講完 freehold 講 leasehold 啦，係嘛？Masonette 啦，又或者係 apartment 啦。嗱，Masonette 就好少見擺上拍賣嘅，因為 Masonette 個性價比其實非常之高嘅。同埋佢唔會話擺上 market 太耐，真嘅呢句。咁 apartment 管理費啦嚇，管理費就啲無限升啊嘛。咁佢每5年 review period 一次，一夜加20%，可能30%都有。咁你逐漸去到加到一個地步，就係話啦，銀行 lender 都唔肯貸款俾你。咁點解咧？唔係喺度就銀行唔係話質疑你還唔還得起貸款，而係佢質疑有冇轉售能力嘅。OK，因為佢唔係計你幾有錢噶嘛，佢批個貸款俾你，特別係 apartment 嘅時候，佢係睇當地人嗰個支付能力係夠唔夠噶嘛，唔係睇你嘅支付能力夠唔夠噶嘛。咁你變相就變咗啦，即係好諷刺㗎啦。apartment 咧，佢設計出嚟咧係為咗俾一啲買唔起 house 或者啱啱出嚟社會嘅人做嘢去到買，咁嗰啲人咪買 apartment 咯。咁但係 apartment 嘅管理費可以無限升㗎喎，竟然。咁你作為一個首次置業，我當你啱啱出嚟社會做嘢，你攞緊可能 under 2000磅嘅人工啦，OK。你要供樓，俾 council tax，俾水電煤，你要食，你仲可能要交通費翻工，跟住 on top of that 咧，你仲要俾呢一個 ground rent 地租，同埋俾呢個管理費，即係呢7樣嘢加埋嘅數字咧，銀行 lender 一計完條數出嚟咧，就睇到，喂，你為咗買呢一層樓咧，隨時可能食咗你個人工差唔多70%甚至更多喎。咁我批唔批俾你好咧？梗係唔批啦，係嘛？因為啲錢我出嚟噶嘛，你俾唔俾得起呢個不在話下啦，但係你如果管理費不斷升高嘅話，就越嚟越少人會吸引呢一啲咁嘅物業，咁所以佢就不斷跌價。我俾夠錢你，雖然話層樓係你個名啫，還唔起錢我可以追你數啫，咁但係個風險始終係銀行承擔噶嘛，咁所以就變咗好多 apartment 咧，頭10年係會升值嘅，因為有 new build warranty 同埋管理費唔高啊嘛，但係過咗10年之後咧，嗰啲管理公司開始白痴啦，就開始變態咁係咁升噶啦，就升到一個地步就開始變得層樓就再賣唔出，甚至做唔到 mortgage，又或者擺上拍賣，再衰啲嘅話有 cladding 嘅問題。咁如果你問我拍賣物業係唔係真係乜嘢價值都冇咧？嗱，其實唔係，好多人咧。特別係嗰啲中東籍嗰啲咁嘅建築公司咧，佢哋就係玩拍賣屋起家嘅，係真係個盈利其實好大嘅。當然你要睇得啱啦，係嘛？就唔好話玩 leasehold，因為 leasehold 咧其實你買得嘅，但係你真係預咗收租收過世咯嚇。因為你簽咗個名，你做咗業主之後咧，管理費幾高咧，你都要硬食㗎啦嘛，係咪先？但係你 freehold 唔一樣，freehold 真係會升值，同埋你翻新完之後咧，你可以賣俾嗰啲首次置業㗎嘛。英國好多都係咁噶啦，嗰啲投資公司，你拍賣一層樓越爛越好啊，因為越爛咧嗰個價格就越低啊嘛。咁佢哋翻新完之後咧，其實因為佢哋自己係裝修公司，佢哋好清楚自己成本係幾多，
其實出面啲裝修好貴，我覺得。咁但係如果佢哋自己識做裝修嘅話咧，咁可以將個價格壓到好低。即係可能平時如果你做一單 job 要可能50萬咁樣啦，但係其實如果裝修師傅自己做嘅話咧，可能只係需要30-40萬左右嘅啫，可能攞個中價位35萬啦咁樣。咁我當你買一層200萬嘅樓，你投資咗35萬落去啊嚇，即係以 NG5嚟計，我而家講緊 NG5啊嚇。你嘅成本大概235萬啦，計埋律師費嗰啲嘢240萬啦，好冇？但係你層樓其實有可能賣得 over 320萬嘅喎，呢一個盈利其實非常之大嘅喎。有好多物業咧，其實當佢翻新完之後咧，甚至仲有可能升值比佢原先買出嚟嗰個拍賣價高過50%。咁所以其實好多呢一啲咁嘅投資者咧，佢哋就係靠玩翻新物業起家嘅喎。咁好啦，你話 leasehold 唔好玩，點解？因為其實如果係 leasehold 嘅拍賣屋嘅話咧，我基本上都可以肯定咧，你買嚟收租冇問題嘅嚇。一層物業幾爛都好咧，都一定有人租。但係一層物業爛少少嘅話咧，可能就冇人買。呢個就係租務市場同埋買賣市場嘅一個分別，最大分別啦。好多人唔信嘅，但係其實喺英國咧，你擺層樓上嚟 market 就一定有人睇㗎啦。咁leasehold 嘅物業真係唔好玩。如果拍賣嘅話咧，其實係好多嘅問題，特別係個 apartment 有問題啦。唔想俾你知道，咁點啊？擺上拍賣咯？點解？因為拍賣嘅話就56日成交啊嘛。佢就係想用呢一個時間線嚟到逼你唔好咁細心睇嗰啲文件，等你自己可能睇到哦份 search report 翻咗嚟啦。等我求其擸兩眼先，咁但係你就冇睇到啲 detail。你擸完兩眼之後覺得OK 啦，買啦咁樣，咁你簽咗約之後咯，你咪知道自己賴嘅嘢咯。嗱，我而家揾到一層樓好有趣，想同大家睇下嚇。咁就喺呢度嚇，400萬 Old Close Nottingham NG6啊，detached 5房啊嚇。你一睇啲相咧，new build 嚟嘅喎，但係佢得個一層樓，隔離最多一層咧。咁我諗應該係呢啲投資者買地自己起樓啦。咁但係你見到，喂 new build 嚟嘅喎，呢層樓，仲要全新裝修，乜鬼都包晒，5間房，點解會擺咗上拍賣咧？咁我就好好奇，我就揾個地理位置啦，Old Close Nottingham NG6，我揾咗好耐，我終於揾到點解啦。咁大家而家咧就見到我嚟到 Aspley Lane 啦，咁就係呢一度曾經我去過拍嘅，咁就大家見到層樓喺邊度咧？你呢度見唔到嘅答案咧就係層樓喺呢一度入去啊嚇。咁好啦，我哋 click 入去咧，大家見到咧呢條路咁窄，呢一啲咁嘅巷仔咧，邊鬼個會想住入去咧？我真係想知道嚇。咁呢一條巷仔入面咧，我記得我好似去過幾次，即係好耐之前。咁就層樓係成條路係好爛嘅，仲要有呢一個閘。咁就條路呢一度咧，你架車只有闊少少咧，你都基本上係入唔到去嘅。咁就而家試下同大家揾第二個入口啊嚇，因為我記得咧呢一條街咧係有第二個位可以俾你入嘅，咁但係就唔知喺邊鬼度啦。咁就喺 Barling 呢一度，係咪呢個咧？都唔係喎，好似揾到啦。嗱係啦，第二個入口咧就係喺呢一度入去，咁就 L 型一個路咧，你轉彎可以落到去嘅。嗱係啦，冇錯啦。咁呢層樓擺上拍賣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新起嘅喎，唔係話層樓有啲咩問題喎，純粹係因為個地理位置起錯咗。你條路揸入去，如果窄得滯，你架車大啲都揸唔到。咁大家你諗下，呢個又係翻去一個經濟學呢個 business management 嘅問題啦，demand and supply 啊嚇，同埋你個 target audience 嘅問題。你個 target audience 好緊要噶嘛？你起得呢一層樓5房4球嘢咁靚嘅裝修，你一定係睇緊嗰啲高收入嘅人士㗎啦。咁但係高收入嘅人士會唔會揸架咁細嘅車咧？喺英國我就好少見嘅。咁同埋你個泊車位淨係泊得個2格，但係你5間房嘅 house 係嘛？咁另外你仲要冇 off street parking 喎，因為你條路揸入去就係咁窄，你泊一架車喺度咧，其他車係過唔到㗎啦。咁你話你賣間5房出去，咁其他嗰啲即係屋企家庭成員可能有車嘅話，咁個車牌喺邊咧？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其實冇諗清楚嘅問題啦。咁就佢買地嘅時候就諗過，喂個 target audience 嘅呢一個問題。嗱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如果講拍賣屋嘅話咧，一集係唔夠講嘅，因為費事拖到太長。咁我其實想分2次講啦。咁但係今日就概括咗究竟有啲咩拍賣物業有啲咩可能性係嘛？咁你唔係話唔買得，其實有時候如果你睇得出嘅話咧，拍賣屋係最有性價比嘅，因為佢價格低啊嘛，你一定係低過市價噶嘛拍賣屋。咁所以如果你從投資角度甚至係自住角度嚟講嘅話咧，
如果你睇到層樓拍賣，唔代表佢一定係衰嘅，只不過係睇你識唔識睇嘅啫。但我嘅意思就係話，其實因為而家嗰啲地產中介太過唔專業嘅問題咧，導致到拍賣屋呢一個行業咧係被污染咗嘅。即係一啲有問題嘅物業又擺上拍賣，一啲冇問題嘅物業又擺上拍賣。我覺得其實係應該要有一個界線，就例如係話，如果你層樓達到某啲條件，譬如賣唔出、做唔到 mortgage，又或者可能有苦象啊，有呢啲問題咧，你先至可以擺上拍賣。如果你層樓即係測量師去過話，喂，睇唔到有咩問題喎，你唔可以擺上拍賣。咁樣嘅話，我覺得呢一個 system 係比較好啲，咁就唔會搞到啲地產中介話，喂，因為拍賣咧佣金我高3倍，咁所以我就係咁瘋狂水嗰啲業主話，喂，你層樓擺上拍賣啦，係嘛？你唔使俾佣金嘅喎。嗱，冇錯，其實業主係唔使俾佣金。咁但係你諗下，你個樓價跌咗咁多，可能20%嘅話，你個心理承唔承受到咧？